我想請問你哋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哋依家探緊海龜，呢個活動咧叫海龜手牽手，你睇下，可以同佢一齊握下手㗎。你係咪中唔中意你哋㗎？走咗去嘅？中意啊！嗱，你過嚟啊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有冇先？啲面喎，考慮緊啦。佢其實已經過緊嚟㗎啦。好啊，睇睇你明唔明握到手先。手啊手啦，一齊。佢有另外一隻，咦係喎，有一隻另外一隻過嚟喎。係地球嘅好朋友嚟㗎。佢大概有幾大隻度啊？哇！佢大概依家都有成米啊！我諗0.8米度啦，咁長啦。聽講有成200斤喎。太重啦！我哋係唔會嘗試係去抱。佢啲皮咧，隻手嘅感覺係點㗎？可唔可以介紹下？皮個感覺點形容啊？未知。好厚，好厚肉啦。好厚肉。如果佢想咬喎。係啊，小心啲啊！大家唔好掂佢個嘴，因為佢個牙係好利嘅。你有冇諗住同佢睇下手相咁咧？佢手上係唔會睇佢啲龜紋啦，或者我哋可以。好啊。係啦，個殼啲感覺又點嘅咧？個殼咧係硬嘅，但係又冇想象中咁硬咯。